我而家知道點樣調節我自己啦。咁但係我嗰個下線真係好唔掂喎，我個老闆真係好離曬譜喎，我個妹真係咁樣喎，咁樣。咁我首先話俾你知啦，始終你要處理咗你嘅頻率，即係譬如假設你憎嘅係老闆，你要 visualize 對住佢嘅相乜都好，清咗你先得唔得？當你嘅能量一改變咧，你發現你同佢傾咧係易傾啲噶，得唔得？好啦，而想你多少少嘅就係、是，如果佢你要明佢嘅童年有幾多被踐踏過咧，咁你可唔可以加佢下佢咧？過去你有冇認真肯定過佢咧？佢作為老闆，喂，佢年薪多我咁多啊，佢肯定我，我肯定佢，邊個肯定我？你可以繼續講呢啲説話，但如果你有勇氣去加佢前面呢個人，讓佢只係作為一個人喺你面前，佢係咪真係差到一無是處咧？定係你可唔可以今日俾一分鐘當佢係一個人，佢都努力走過呢一刻，你只能同佢講一聲，你話辛苦你啦，點都講得出啩？如果呢句笑話講唔出咧？咁啊，繼續做你嘅頻率啦，即係你嘅頻率應該再谷埋好多垃圾噶。當你嘅頻率清到冇咁上下咧，你終於明白其實佢都好辛苦嘅，咁就破冰噶啦，個 energy 就突然間開始流噶啦，得唔得？所以第一，如果你對某一個人，你自己嘅自我價值唔乾淨，就用頭先嘅方法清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有個同事、有個老闆、有個媽，佢都係呢啲情況，咁你就唔好搞佢先，你搞你自己先，你自己清咗你嘅頻率之後先再同佢溝通。但是因为你改变不到他的想法了，他有这些问题，因为他的自我价值很低，所以你只可以还原基本部，给到一个衷心的肯定他，就是 acknowledge 他，让他知道有人记得他，让他知道原来有人关心他，可以很简单的，你可能真的 send 我短信告诉他，今天不知道为什么突然间想起你，你最近好吗？我听你偶尔收到个朋友，咁你会窝心嘅。啊，佢记得我，原来我存在重要到你今日俾咗三分钟我。佢一 feel 到自己嘅存在价值啦，佢能量就会高嘅啦。所以唔系真系咁复杂嘅啫。如果你真系想同嗰个人修补关系，唔好咁吝啬，你试下让佢知道佢嘅存在系有人记得嘅。咁佢嘅能量就會高噶啦，至少由你嘅父母開始，回家嘅路上 send 個短信話俾佢知，阿媽今日唔知點解好掛住你，或者阿媽今日凍咗著翻件衫啦，讓你去記得佢就得噶啦，明唔明？